觸發到佢嘅快充模式咧，佢就可以3粒一齊充噶啦，當係一個移動電源咁樣用嘅。咁個遙控已經叉緊電啦，一搣就搣開啦。鬆咗2粒螺絲咧，就拎到出嚟噶啦，咁就得噶啦。連接線駁落去飛機，咁呢度裏邊咧就係飛機嘅 file 嚟噶啦。咁跟住裏邊有個叫相冊，咁啊一撳下載，咁啊見到佢就已經喺我部電話裏邊噶啦。關於 Neo2 呢個充電器充電管家咧，如果想觸發到佢嘅快充模式咧，根據說明書咧，只要一個大於45火嘅電源輸入咧，佢就會係一個快充模式噶啦。首先咧，佢係會將2粒比較低電量嘅電咧充到一樣滿，然之後咧佢就可以3粒一齊充噶啦。咁說明書就建議大於45火啦，同埋建議你買翻佢嗰隻65火嘅火牛。呢個就係嗰個快充模式啦。咁 Neo2 咧呢個充電器有個功能幾好用嘅。咁我哋啲飛機電咧插滿咗，可能冇用到啦，咁就擺咗喺度。咁但係咧插滿咗嘅鋰電擺喺度咧，對佢嘅壽命係唔好嘅。咁我哋玩遙控車電咧，如果插滿咗擺喺度咧，成日都係咁樣咧，佢都會易脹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佢有個功能就係可以當係一個移動電源咁樣用嘅。咁可以我將多咗嘅電咧。咁我遙控冇電啦，我可以插翻落個遙控度嘅。咁個用法咧就係插咗線先。嗱，咁樣跟住就將個充電器呢度有粒掣嘅長撳，咁可以見到咧個遙控已經叉緊電啦。咁我就可以將多咗嘅電去翻個遙控度，咁就冇浪費啦。咁除咗叉遙控電咧，咁佢都可以叉啲其他裝置嘅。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係非常好用嘅功能。咁又保護翻個鋰電，唔好長期都谷住啲電喺度啦。我覺得呢個功能唯一嘅不足咧，就係佢要先放起一粒，先至到另外一粒，佢唔可以3個電池平均咁放電。咁啊變咗有次序啦。咁嚟緊咧，我會分享點樣更換 Neo2 嘅螺旋槳。咁但係更換之前咧，首先要拆咗個上保護罩先嘅。咁上保護罩咧，我發覺嗰個次序咧，前面呢度有耳仔呢度咧，先由呢度拆咧係易啲嘅。我咁樣一搣咧，就可以搣得開嘅啦。咁搣開咗呢個咧，就開始係從側邊咁順序去拉開個扣。咁小心唔好揾呢啲骨去借力，我都揾翻個外框最穩陣嘅地方去揸手。咁要有少少手指甲啦，咁就易搣啲啦。咁佢嗰個拆法咧都係捉住個扣咁樣搣出嚟就係嘅啦。嗱，有時要彈翻轉頭就可以，唔好理佢先。我哋拆咗其他嗰啲易甩啲嘅地方先。拉開佢就係啦，有少少向下嗰個感覺，一搣就搣開啦。咁另外嗰邊都係啦，一搣嗱，可以見到我咁樣用呢個粗骨借少少力，一推咁就向外拉就拉到噶啦。咁咧就而家就用套裝機跟嚟嘅螺絲批，有普通嘅細十字批去拆呢個螺旋槳。咁佢跟嚟咧有2款螺旋槳嘅，要留意有 A 款同 B 款嘅。可以睇翻說明書都有講噶啦。
有分方向嘅。A 款咧就係呢兩隻，有橙色呢隻就 A 款。咁機頭喺呢度，右上呢個係 A， 左下呢個係 A。跟住咧，另外左上右下都係 B 嚟嘅。咁要留意有分方向嘅，裝錯咗飛唔到噶啦，一定要裝啱方向。咁我而家就拆咗隻舊螺旋槳出嚟先啦。最好就係揾個手托住個機底，托住個摩打位，跟住咧就先至有力去扭粒螺絲嘅，壓住粒螺絲。鬆咗兩粒螺絲咧，就拎到出嚟嘅啦。咁咧留意佢，你如果換槳咧，佢有兩粒新螺絲跟俾你嘅，睇唔到喎。嗱，見到佢每一包新槳咧都有兩粒新螺絲嘅，咁就用佢新嗰兩粒螺絲啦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唔係換槳，咁我就當我換咗啲新槳啦，咁我就擺翻上去啦，將隻螺旋槳裝翻上去。咁喺對翻正個螺絲位，對翻個摩打螺絲位。咁呢個 A 槳咧，見到有橙色，咁啊對翻橙色嘅 A 槳 ，A 螺旋槳。嗱，先唔扭緊佢，扭咗幾壓，跟住再將另一粒螺絲擺落去。咁依家先至係扭緊佢。咁啊，揾手指托住個摩打位啦。咁你個螺絲先好發力嘅。咁啊，扭到佢扭唔喐啦。確定已經扭緊咗兩粒螺絲啦，兩粒輪流去扭緊啊，咁啊平衡啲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咁確定扭緊咗之後咧就 OK 啦。咁而家我哋就裝翻個保護罩，咁我會由機尾開始裝起嘅。扣咗機尾呢個扣先，我會扣咗機尾呢個扣先嘅，咁拍落去啦已經有，跟住中間呢個咧先扣，就咁擺落去嘅啫，跟住咧再扣外邊呢個，都係好順好容易咁擺到落去嘅，跟住咧就到後邊側邊呢個。要小心撳到個機架變形啊！唔好揾機架借力。咁樣好，如果啱位咧，好輕鬆就擺到落去嘅。機頭側邊擺落去，跟住到最後咧，就係機頭嗰個扣，都係咁樣擺落去嘅啫。對啱位咁樣有少少力就推到入去嘅啦，唔需要好大力嘅。咁就到另外一邊，我可以示範多次啦。都係扣咗個機尾嗰個扣先啦。嗱，咁樣勾落去嘅啫。嗱，我對擺好啲啊，咁樣擺落去。跟住就中間裏邊呢個都係擺落去嘅啫，跟住中間外邊用少少力搣開佢，咁其實佢都係會自動埋咗位嘅啦。好啦，跟住到側身嗰兩個扣，側身機尾先，
裝啊易過拆，我覺得。我對唔對到焦先睇下，爭少少嗱，咁樣推到埋去啊，到前面。前面都係擺落去咁滯嘅，都係咁樣推埋去就係啦。咁跟住到機頭啦，都係對啱個位，等下先，我對焦對翻正先得啦。嗱，咁樣擺落去嘅啫。咁機頭有時扣得唔穩陣嘅，要留意下係咪呢個位機頂呢個位對唔正，對正咗咧，其實就扣好咗噶啦。咁呢個就係 Leo 2嘅拆保護罩同埋換螺旋槳嘅步驟。今次咧就講點樣去將飛機裏邊嘅影片檔案過落電腦。其實就唔需要開機嘅，唔需要電池，咁只需要咧將個 Type C 嘅連接線駁落去飛機。咁留意呢度，嗱就會多咗個 F drive 啦。我呢度，咁呢度裏邊咧就係飛機嘅 file 嚟㗎啦。咁佢所有都攞到出嚟嘅，圖片都攞到。如果你係 Windows 機咧，我建議你用退出呢個功能，喺 Windows 嘅右下角安全地移除硬件裏邊咧，退出你剛才嗰個 F drive， 咁樣咧先至去掹線咧就最穩陣啦。因為我試過就咁掹線咧，佢裏邊有錯誤咧，咁就下次駁 Windows 機就要認唔到佢啊，要格式化先用到啊。咁呢個就係要退出嘅時候注意嘅地方。電話過片呢個功能，咁就要有電池嘅。嗱，咁開機之前呢，之前有位喺我度留言啦，就話如果我唔拆咗個雲台罩，就會損壞個雲台。咁我亦都去再一次檢查過呢，其實裝咗雲台罩個雲台都撞唔到嘅。咁但係你覺得穩陣啲咧，你可以拆咗佢先開機。咁樣呢啲就自己決定啦。咁因為我就唔想喺過片嘅途中撞到個雲台咧，我就係咁樣嘅，因為我確定咗個雲台冇揩到個罩嘅。咁啊開機，嗱個雲台而家係 free 嘅。跟住就電話打開呢個 DJI App，跟住選擇連接，見到飛機連接，咁跟住裏邊有個叫相冊。咁咧就會見到裏邊有啲 file 嘅啦，咁你又可以喺度 download，咁啊可以下載啦。咁呢度撳選擇，選擇你要下載嘅，咁我揀咗呢3幅，跟住咧下載掣唔得喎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已經下載過啦。咁我就揀呢個未下載過嘅，咁樣見到呢度下載掣着咗燈，咁啊一撳下載，咁樣見到佢就已經喺我部電話裏邊嘅啦。咁呢啲就已經下載落咗手機嘅檔案，咁就係咁簡單。其實我覺得佢電話過得好快，比起我用 GoPro 佢就仲會斷線添。我覺得呢個佢做得幾好。咁呢個咧就係手機 smartphone 過 file 嘅情況啦。咁啊呢度部分就完啦。咁今集嘅 Leo 2基本維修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有換過螺旋槳啦，有拆過呢個罩啦。
咁話呢啲機咧，雖然有個罩，你都小心都會捲到啲頭髮入去嘅。即係上一代 Leo 都有人拍咗片係會捲到啲頭髮入去嘅。咁就下一集都仲會諗到啲測試去做嘅。咁啊，下集再開估。咁仲有申請呢個將佢升級做甲二類咧，我都會拍條片嘅。拜拜。